我知啊，大家好啊，我係炒嘢猛人分探之明啊。今日係4月9號，星期三啊。咁啊，炒嘢猛人同大家講下經濟啦嚇，全世界經濟啊。Anyway，公計話本包啊。咁啊，今日咧嗰啲財經嚟講咧就冇乜點講噶啦嚇。咁啊，首先啊講下日經先啦嚇。日經225。咁啊，收市咧做31,714.03跌咗1298點，哇好緊要啊跌得咁又跌啦日經咁冇辦法啦咁Donald Trump美國開關稅，今日開始全實施啦佢佔個比率就係24%啦，要加係咪關稅？咁冇計㗎啦全世界都加啦咁日本咧為全民咧派錢啦彌補啲損失啦每人咧派4萬yen至5萬yen個個都開心啲咯，係咪彌補嘅損失啦啲民眾係咪講下台灣啦加權指數啦收市做17391.76大跌咗跌咗1068點，哇好緊要跌得加權指數台灣做17391收市跌咗1680點哇都好緊要好啦，過嚟呢度睇下先啦歐洲美國啦道指先啦，講下道指30而家咧競價做37471，跌咗1.02%琴日道指都跌300點啦，唔係好多S&P 咧500做10日收市就做4993.24，跌咗0.59%都好多噶啦跌得澳洲啦睇下啦，澳洲 ASX 200做7420點跌咗1.43%，都幾多噶啦澳洲跌得英國100富時做7672.25，跌咗2.09%，哇係咁歐洲係咁繼續跌啦德國40隻做1986.25，跌咗200%全世界跌噶啦，冇計噶冇幸免啦關稅就開咗啦嘛，係咪冇辦法過嚟睇呢度啦睇商品啦期貨啦紐約原油做而家做緊57.15，大跌咗4.01%。目標價我嚟講咧就係紐約原油咧，我目標價就55蚊就應該好快到噶啦落翻10幾年前嘅位啦黃金咧好勁喎，黃金又彈翻上去穿咗3000就彈翻上去而家做緊3042 3042蚊美金一盎司升咗2.01%真係我都話買黃金好好硬淨黃金真係好硬淨人跌佢升講下美國嗰邊嗰個股票啦Tesla 啦繼續跌啦做220.5大跌咗5.11%冇辦法啦，風眼嚟噶嘛我話應該繼續跌噶，應該第一個目標價200蚊啦Apple 啦Apple 做171.70，大跌咗5.02%，繼續跌啦 Apple
咁啊匯控啊，匯控咧就做喺嗰邊做咧就係71蚊啊，咁啊跌咗2.57%。咁我唔使買住啊匯控，我朋友話想買喎入市喎，我話你唔好入住啊，佢應該跌翻65蚊到啦嚇，行翻原位啦嚇。如果落翻65蚊咧，咁啊諗下少少啊，諗買少少啦，係咪？而家經濟咁差，應該就唔好買住啦嚇。佢嗰度到65蚊啊，都買一手都可以嘅，我哋揸住佢啦嚇。咁啊好啦，今日係講咁多啦嚇。咁啊香港啲唔講啦嚇，今日嚇，即係最主要講日本啦，同埋台灣啦，跌得咁緊要係咁講啊嚇。好啦，同大家傾到呢度，走嘢猛人，拜拜。全球財經盡在炒嘢猛人。